5, 4, 3, 2, 1, 0。Hello，大家晏晝好啊！大家好，我係香港肥胖學會嘅陳醫生，係我隔離嗰個就蘇醫生。非常多謝咧，今日大家嚟參加我哋香港肥胖學會主辦嘅公眾健康教育講座啦。亦都借此機會咧，我哋多謝元朗地區康健中心咧，就同我哋一齊合辦呢一個嘅公眾教育健康嘅講座嘅。介紹少少我哋個會啦。我哋係香港肥胖學會。就2016年成立嘅，主要就係一班咧係專注於處理肥胖症同埋佢相關併發症嘅醫生啦、個營養師啦，同埋嗰個運動治療師咧一齊合辦嘅學會嚟嘅。我哋主力咧就係想推廣公眾對於肥胖呢一個問題嘅認知同埋關注嘅。大家都知道，其實最近咧越嚟越多嘅研究同埋新聞都報道話，肥胖症呢一個問題咧已經係影響好多人嘅健康嘅。過去個20-30年咧，無論喺全世界西方或者東方又好咧，對於肥胖症越嚟越多人咧已經有肥胖症呢一個問題嘅。所以有見及此咧，我哋香港肥胖學會喺每年嘅3月4號就係世界肥胖日開始咧，就舉辦一系列嘅公眾嘅健康教育講座。大家知道其實肥胖症其實同200幾種嘅唔同嘅疾病都有關嘅。我哋嗰個公眾健康教育嗰個主題咧就係圍繞住肥胖症同佢所引起嘅疾病。我哋跟住落嚟咧，今年其實已經講咗好多唔同嘅書㗎啦。亦都包括咗譬如話肥胖同肝臟健康啊、同膽固醇啊、同癌症有關係。今日咧我哋就會講肥胖同腸道消化系統嘅關係啦。賣少少廣告先，跟住落嚟咧，我哋下一場咧就會講下肥胖同呢一個嘅中風嘅關係嘅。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 scan 嗰個 QR code 可以去報名，亦都同一時間有網上嘅直播咧，大家可以去到嗰度參加又得，或者係網上 scan QR code 又得。我哋嘅肥胖學會亦都定期咧會有一啲嘅通訊嘅，大家可以睇下嗰個 QR code 啦，可以 scan 我個 QR code 加入我哋嘅通訊群組。如果我哋有活動有講座嘅話咧，我哋都會喺嗰度咧去發佈嘅。講緊肥胖學會，我哋亦都有準備咗一啲嘅體重管理嘅小冊子啦，俾大家免費去 download 嘅。就大家亦都可以 scan 左手邊嗰個 QR code 咧，就可以去 download 一個電子版嘅體重管理嘅小冊子咁樣嘅。好啦，睇見好多朋友都攞起個電話喺度scan 緊 QR code 咧，都 OK 嘅。不過唔使擔心，我哋完咗之後咧，都仲有一個機會會 show 出嚟俾大家去加入嘅。事不宜遲，等我介紹下我哋今日嘅講者啦。我哋喺我身邊嘅咧就係阿蘇醫生。蘇醫生係一個外科專科醫生啦，佢亦都係醫管局係聯合醫院嘅外科嘅顧問醫生。佢嗰個主力，佢嘅專長咧就係上消化道同埋減重嘅手術嘅。我事不宜遲啦，我咪將時間交俾阿蘇醫生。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迎蘇醫生同我哋講肥胖同消化系統嘅疾病啦。多謝陳醫生啦，就好高興今日晏晝就可以同大家分享關於肥胖同埋消化系統嘅疾病。我係蘇醫生，基督教聯合醫院嘅醫生嚟嘅。講到呢個 topic 咧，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要知道肥胖嘅定義係乜嘢。最簡單同埋最直接，亦都最多人用嘅一個定義咧，就係一個身高體重指標，就俗稱嘅 BMI。佢點計算嘅咧？就係用身高以公斤做單位，除以用體重用公斤做單位，除以身高以米做單位，再除多次嘅。由呢個table 你可以見到咧，原來咧歐美同亞洲人對於呢個肥胖嘅定義都唔同嘅喎。亞洲人嚟講咧，佢如果 BMI 超過23咧，已經屬於過重㗎啦。如果咧超過25咧，佢已經屬於肥胖㗎咯喎。點解歐美人同亞洲人會有咁樣嘅分別嘅咧？咁樣原來咧，我哋除咗睇呢個身高體重指標之外咧，我哋仲要睇個體脂率嘅。咩為止體脂率咧？就係話你喺你嘅體重入邊，你個身體個脂肪嘅百分比係屬於幾多？以上頭嗰3個雙能 X 光吸收法
磁力共振同埋電腦掃描嘅技術咧，就係有啲影像嚇，好真切咁樣俾我哋睇到你身體入邊有幾多係肥膏啦，幾多係肌肉啦，幾多係骨頭，咁之後跟住咧再真係計個數字出嚟俾你。咁呢啲咧就係黃金定落嚟嘅。咁但係我哋普羅大眾邊度有咁多電腦掃描啊、磁力共振做咧？咁咧下邊呢一個你哋成日都會有機會見到嘅，叫體脂計。咁原來咧佢就係，sorry 啊。咁佢點樣出現嘅咧？即係點解可以驗到個體脂咧？原來咧脂肪咧係幾乎唔傳電嘅，咁所以咧佢就靠過呢個儀器去測試個身體嘅電阻，咁再配合身高啊、體重啊、性別啊、年齡等嘅資料咧，咁就可以計算出體脂率啦，同埋肌肉量啊之類咁樣。咁而體脂咧，原來喺男人同埋女人身上面咧都唔同嘅。咁隨住年紀嘅增長咧，體脂嘅即係嗰個脂肪含量咧，都應該係會相應調高嘅。咁呢個係正常嘅現象。咁如果超過指標咧，咁先屬於脂肪體重過江咁樣。咁除咗體脂呢個百分比之外咧，咁因為咁嘅情況咧，我哋又解釋得到點解歐美人同亞洲人對於肥胖嘅定義唔同啦。原來咧研究顯示咧，喺同一個體重之下咧，歐美人咧係比較多嘅肌肉嘅，而亞洲人咧係比較多體內脂肪嘅。咁呢個係即係人種嘅唔同而導致呢個咁樣嘅唔同。咁所以咧，我哋咧係對嗰個即係嗰個體重嗰個控制咧係需要更加嚴謹嘅。咁大家記住啦，當你體重身高體重指標超過23咧，屬於過重㗎啦；超過25咧，已經係屬於肥胖㗎咯喎。咁咧，除咗個百分比重要之外咧，其實我都要睇下個體脂嘅分佈究竟喺邊嘅嚇。咁咧你可以見到有咩位置啤梨型肥胖啊，咩位置蘋果型肥胖咧？就係當我哋嘅脂肪積聚咗喺個肚入邊嘅。咁就係屬於蘋果型肥胖，咁啤梨型肥胖咧就係喺啲大髀啊、下腿啊、皮下脂肪咁樣。咁兩者有咩咁特別嘅分別咧？就係當我哋身體啲脂肪咧係積聚咗喺個肚入邊嘅話咧，佢就會增加身體患上心血管疾病，甚至乎係死亡嘅風險。咁而呢啲情況咧係需要有急切嘅醫療嘅即係注意嘅。咁但係梨型肥胖係咪代表唔重要咧？都重要嘅喎。咁佢梨型肥胖咧，亦都會增加咧個膝頭哥嘅負重啦，亦都會多啲人患上靜脈曲張嘅問題。咁所以唔同嘅脂肪嘅分佈咧，都會影響佢哋引起嘅併發症嘅。咁中央肥胖咧，原來都有定義嘅。咁籠統咁講咧，如果男性咧個腰圍超過90厘米，或者女性嘅腰圍超過80厘米咧，咁都屬於中央肥胖㗎啦。咁咧再嚟都講一講肥胖對健康有咩危害啦。啱陳醫生都提及到，原來肥胖咧研究顯示咧係同超過220種嘅病咧都有關係嘅喎嚇。當中包含啲內科病啊、骨科病啊、婦科病、精神科、腫瘤科，甚至乎係感染疾病都會有關係嘅喎。咁咧亦都有研究顯示咧，原來咧如果你喺中年嘅時間咧發展出肥胖嘅話咧，係老年衰弱嘅原因之一。因為喺呢個時間發展嘅肥胖咧，係會同胰島素抗阻啊、三高啊，同埋心血管疾病都有嚴重嘅關係嘅。咁所以咧，研究都顯示，若果我哋可以預防到中年人中年發福嘅情況咧，其實係有助預防同埋延緩呢個衰弱嘅發生嘅。咁而呢個就更加一個比較令到我哋擔心嘅問題，就係咧嗰個體重指標原來係同死亡率係直接掛鈎嘅。當你嘅體重增加20% 嗰陣咧，男性咧就會增加額外死亡率20%，女性咧就會上升10%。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就令到我哋一定要重視我哋嘅，佢對我哋嘅人體咧係有個好深遠嘅影響嘅。好啦，咁今日翻返去我哋嘅主題啦嚇，我主要咧其實係想講肥胖同埋消化系統嘅疾病嘅。
大家有冇聽？我哋成日都覺得好似心好似俾火燒咁樣，哇，揦住啊，半夜要坐起先得啊！有冇試過胃痛胃脹腸胃敏感又好易搞肚痛又好易腹瀉咧？有冇試過右上腹成日啲陰啲痛，特別食完大餐之後咧，話仲痛到個背脊度？亦都有冇試過咧痔瘡流血流到成個刺盤都係血，好恐怖咁樣，好似按發現場咁樣。如果你有遇到以上嘅問題咧，你就要留意。如果你有以上問題，加上你係肥胖嘅話咧，你有冇諗過其實呢啲嘅病都係同肥胖有關係㗎？咁咧，我第一樣想講嘅咧就係肥胖同埋胃酸倒流嘅關係。人體入邊咧控制個胃酸嘅進出咧，就係靠呢個食道嘅肛門括約肌。咁正常咧，啲嘢食咧就落去個胃度啦。咁但係胃啲嘢食就唔會反翻轉頭，就因為有呢個肛門括約肌好似道閘咁樣閂住咗。咁啲嘢食就唔會喺你瞓覺嗰陣流翻上去咁樣嘅。咁但係喺肥胖嘅人士入邊咧，因為佢肚入邊嘅脂肪比較多啦，咁所以佢肚入邊嘅壓力會增加。咁同埋咧身體嘅脂肪比較多嘅時間咧，同時都會影響個括約肌嗰個功能，嗰個收縮功能咧會有受影響。咁所以咧，佢嗰個閘咧就出現咗問題啦，佢就唔識閂，咁就會鬆咗。咁所以咧就會比較容易啲有胃酸倒流嘅情況。咁咧鬆咗嘅病人咧，亦都有機會咧會引致隔離嗰幅圖咁樣，就係橫膈膜散氣啦。就因為咧，你可以想像啲壓力越嚟越大，咁就好似推住個胃向上行咁樣，咁就會將個胃咧就推上去咗個胸腔度。咁特別嚴重嘅病人咧，除咗推個胃上胸腔咧，佢仲可以推其他嘢嘅喎。個肚入邊有小腸大腸甚至乎胰臟或者係脾臟都有機會俾佢推上去。咁呢啲病人咧就需要一啲手術嘅治療先可以處理到㗎啦。咁胃酸咧就會產生胃酸倒流咧，產生好多併發症啦咁包括食道發炎啦、食道潰瘍啦。透過不斷嘅發炎同潰瘍，如果長時間都係咁嘅話咧，咁身體咧亦都會有機會產生食道收窄嘅情況，好似呢幅圖咁樣，見到得翻個細窿仔咁樣。咁而呢個咧係一個研究顯示咧，原來咧食道發炎咧係同體重咧係有直接嘅關係嘅。你每降低一個BMI 咧，每降低1度嘅話咧，你已經可以減少50% 食道炎嘅風險。而你個 BMI 每上升1度嘅話咧，會有機會咧有超過3倍嘅機會咧，你會有食道發炎嘅情況。咁所以咧，如果你減咗重嘅話咧，你個食道發炎咧就都會有好好嘅即係治療同埋影響咁樣嘅。好啦，咁咧胃酸倒流除咗啱所講嗰啲炎症嘅話咧，佢更加危害到嘅咧就係佢有機會產生呢個巴塞特氏食道。咁係咩嚟嘅咧？咁本身咧個胃咧就係有胃酸，咁就喺一個酸性嘅即係環境入邊。但係食道咧就唔會係一個酸性嘅環境入邊嘅。咁但係如果你不斷嘅胃酸倒流嘅話咧，咁個食道咧就會不斷咁樣接受到啲胃酸啦，就會令到咧嗰啲食道上面嘅表皮嗰啲組織咧就變成好似胃咁樣嘅表皮組織，就好似你而家見到好似啲三文魚咁紅紅地嗰啲胃。咁本身咧呢啲應該係白色嘅，咁轉咗呢啲全部都係胃嘅組織。咁呢個咧係一個唔好嘅病變啦因為咧如果有咗呢個病變嘅話咧，佢有機會發展為食道癌，咁個倍數可以去到300到125倍嘅。咁而有長期胃酸嘅問題咧，亦都會增加食道癌嘅風險。sorry，你點樣回想翻？咁咧就特別咧呢一個食道癌咧點解咁得人驚咧？就係你要留意佢個位置咧係生咗喺呢個位嘅，即係喺個胃同埋食道之間嘅交界。咁如果佢生得大嘅話，嘅意思即係代表咩咧？就係佢會牽涉到2個器官，包括個食道啦同埋個胃。咁到時咧，如果真係要做手術嘅話咧，嚴重嘅病人係有機會要將條食道同埋個胃一齊切除。
咁所以你知道呢個情況有幾嚴重。咁第二個我想講嘅咧就係肥胖同腸胃功能失調嘅問題啦。因為肥胖人士咧比較容易有胃嘅蠕動不良啦，亦都會令到啲嘢食咧容易啲滯留喺個胃嗰度。咁佢哋咧會容易呢個飽飽脹脹啊、谷谷想作嘔嘅情況。咁因為咧肥胖嘅人士咧，佢哋食慾同埋腸道荷爾蒙都會唔同咗，咁會令到啲病人比較容易啲想食嘢啊、掛住食嘢啊、亂咁食嘢啊咁樣，咁都會令到佢哋造成一啲腸道嘅不適嘅。咁而有一個對於21項研究嘅綜合分析發現咧，肥胖咧會令到人咧增加上腹痛嘅風險啦，腹瀉啊、嘔吐啊、作嘔啊，或者係覺得大便屙唔清咁樣嘅。咁第三樣嘢我就想講肥胖同埋膽石嘅影響啦。咁點解啲人話肥胖嘅人係會多啲膽石嘅咧？原來咧，因為咧肥胖嘅人咧會導致呢個膽固醇風險增高啦，因為佢都係三高嘅主要成因，咁所以就會增加即係血液入邊嘅膽固醇多咗嘅話咧，都會增加個膽固醇石嘅風險。咁同埋咧，肥胖嘅人士咧，原來咧佢哋個膽囊咧係唔係咁識得正常咁樣收縮嘅。咁佢唔係咁識得正常收縮嘅話咧，就會導致膽汁入邊嘅膽固醇嘅含量增加。咁呢兩樣嘢咧都會導致膽石嘅問題。咁膽石又有咩問題咧？個膽石留喺度咪留喺度咯。原來膽石如果留喺個膽囊嗰度咧，佢有機會引致人咧有膽絞痛嘅情況啦，膽囊發炎嘅情況。當佢塞咗去個膽管嗰度咧，佢塞咗去個膽管嗰度咧，就會令到佢有膽囊炎。咁塞咗喺個胰臟出口咧，亦都會胰臟發炎嘅情況。咁嚴重嘅發炎咧，有機會要做一啲醫療程序啦，做手術啦，甚至乎有部分病人會因為咁而死亡嘅。好，咁之後跟住講完個膽啦，咁我哋就講下胰臟啦。咁佢同胰臟又有咩關係咧？咁原來咧，肥胖嘅人士咧，因為體內脂肪比較多嘅，咁所以佢個胰島素嘅抗阻都會高咗，咁增加患上糖尿病嘅風險。咁另外咧，原來啲脂肪咧都會積聚咗向啲胰臟入邊嘅，咁佢積聚咗啲胰臟入邊咧，就會令到胰臟入邊嘅細胞功能受損啦。咁而肥胖本身咧，都係一個全身嘅炎症嚟嘅。即係身體好似發緊炎咁樣嘅，只要你係肥嘅人，咁咧呢個全身炎症咧都會損害到胰腺嘅細胞，而令到啲病人咧更加容易有胰臟發炎嘅情況。咁而研究顯示咧，就係肥胖咧會增加胰臟癌嘅風險，但係咧如果你係超重嘅話咧，你做一啲體能嘅運動咧，有研究顯示咧係可以減低呢個胰腺癌嘅風險嘅。咁所以大家都要做下運動啦。咁跟住落去咧，我都想講肥胖同埋腸息肉同埋腸癌嘅關係嘅。咁原來咧肥胖嘅時間咧內臟脂肪組織咧就會上升啦咁佢會促進呢個胰島素抗阻同埋血液入邊一個數字嘅水平。咁嗰啲嘢係愛嚟做咩嘅咧？就係愛嚟去控制呢個細胞嘅新陳代謝嘅。咁當呢啲嘢胰島素同埋血液入邊嗰個數字亂咗之後咧，咁佢就會令到細胞新陳代謝咧發生咗混亂。混亂嘅話咧，佢就開始亂生一啲古怪嘅細胞出嚟，咁就增加呢個腸息肉嘅產生。咁腸息肉如果唔處理，留咗喺條腸度，隨住時間咧就會變成大腸癌。咁所以咧肥胖都會增加腸癌嘅風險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研究，佢顯示咧呢條上升嘅直線啦，就係當你身體嘅體內臟脂肪越多嘅時間咧，原來咧你腸息肉嘅會產生嘅機會率咧就係越高嘅。咁換言之，如果你體重下降咗嘅話咧，你嗰個腸息肉產生嘅機會率咧都會相應下降咁樣。好，咁到你啦講完大腸就講肛門口啦。咁原來咧肥胖同痔瘡都有關係嘅喎。如果咧個肚入邊即係因為肥胖而腹內壓力
增加啦，或者係令到個肛門口個靜脈循環影響，令到個痔瘡勃起咗嘅。咁同時肥胖人士比較容易有便秘嘅問題啊，各方面都會影響到痔瘡嘅形成嘅。咁所以總結嚟講咧，就係佢咧肥胖咧就基本上成條消化系統咧都會受到影響無論係個食道啊、個胃啊、膽啊、胰臟啊、腸啊，甚至乎肛門口都會有影響嘅。咁所以見到即係肥胖嘅情況咧，係會影響個身體嘅消化系統比較深遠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對於肥胖咧就要有啲積極嘅治療啦。咁下邊會略一講講治療嘅方案嘅。基本上咧減重嘅方式咧有好多種啦，我哋就要視乎自己嘅即係嗰個目標而定嘅。咁如果你相對嚟講唔係太過即係肥胖嘅問題唔係太嚴重啦，咁我哋可以透過平時嘅飲食運動可以處理。咁但係當你個體重係原來好嚴重嘅時間咧，淨係靠飲食同運動處理嘅話咧，就未必可以足夠去達到一個有效嘅減重，同埋一個有效嘅數字減重嘅話咧，咁就有機會要運用到食物、藥物內窺鏡治療，甚至乎係做手術啦。咁飲食上面我哋有咩可以做到嘅咧？咁以下係一啲小建議啦。咁你哋坊間都可以有其他好多資訊可以知道嘅。咁其中係一個小建議就話一餐盤我哋食嘢咧就要有2份蔬菜、1份蛋白質同埋1份碳水化合物。咁咧我哋要補充足夠多嘅纖維同埋蛋白質啦。澱粉我哋都會選擇一啲高纖嘅澱粉啦，例如啲糙米紅米咁樣。水分啦，要定時飲食，唔好一餐餓一餐飽。咁同時咧，亦都有人建議咧，就係我哋可以飲咗水先，食咗肉，再食菜，最後再食飯，因為咁樣咧可以有效咁樣延長個飽足血糖嘅。咁同埋我哋可以揀一啲油嘅來源啦，例如三文魚堅果橄欖油或者係牛油果油嗰啲屬於比較好嘅一啲油嘅成分咁樣咯。係啦，咁第二咧就係運動啦。原來咧世衛咧都有建議我哋點樣去運動嘅喎。咁包括就係你哋見到嘅85到300分鐘每週有強度嘅運動，或者至少75到150分鐘強烈嘅有氧運動。咁呢個運動咧就可以有效咁樣幫我哋去燃燒個脂肪咁就令到身體嗰個脂肪含量減低嘅。咁隔離嗰幅圖咧就有教你咩為止中等強度咩為止係高強度嘅運動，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咁另外咧就世衛都建議咧最好咧就每星期有2日咧都有啲肌肉嘅訓練。咁肌肉嘅訓練有咩用咧咁肌肉嘅訓練咧，原來就可以令到身體嘅肌肉量增加。咁身體肌肉量增加咧，就會增加身體嗰個新陳代謝率。簡單啲嚟講，就係一個即係好瘦嘅人，同埋一個滿身肌肉嘅人，佢哋唞一啖氣咧，滿身肌肉嗰個人咧，其實佢用嘅能量咧係多啲嘅。咁所以咧，佢哋即使食好多嘢咧，佢哋都可以消耗到，就係靠呢啲肌肉消耗。咁所以咧，呢個每星期2日呢個肌肉訓練咧都好重要嘅，就係為咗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嘅肌肉量可以上升。好啦，咁咧有啲病人有啲人咧就話我做極運動，做極食極嘢咧，我都係唔係好減到好多嘅。點解會有呢個咁嘅情況咧？原來呢個身體咧好奇怪嘅喎，佢有個我哋稱之為體重設定點嘅嘢，就喺呢個位，就係你而家你咁多年跟你嘅體重。咁多年不變嘅體重，咁當你咧試下用做運動節制飲食甚至乎唔食嘢去控制佢嘅話咧，原來身體咧都有一個保護機制嘅咁身體會產生荷爾蒙，令到你見到平時唔想食嘅嘢咧，都會好似好好食咁樣。咁同埋咧，身體亦都有個機制咧，係會令到身體嘅新陳代謝率調低。咁調低咧就會希望，即使你食同一類嘅食物咧，咁佢都唔會用咁多。
咁唔會用咁多嗰陣咧，亦都會有機會有積聚能量嘅情況，而令到你個體重咧停滯不前嘅。咁遇到呢個體重設定點嘅呢個情況咧，咁我哋要打破佢咧，就可能要繼續更上一層樓地咧，就可能要即係用啲更加入侵性嘅治療啦。咁包括一啲藥物治療嘅。咁藥物治療就有兩種，一種係針劑啦，一種係藥物。咁藥物咧，主要嚟咧，而家喺香港嚟講咧，就分兩類，一類咧就係一啲排油丸，咁就會排走身體大概1/3嘅油量。即係食落去嘅食物排走1/3嘅油量，咁但係佢就會令到你比較容易啲肚屙啊、肚瀉啊、屙啲肥油出嚟咁樣。咁第二一類咧就會影響個中樞神經，令到你咧見到啲食物冇咁有興趣，冇咁想食嘢嘅。咁呢兩類咧就係一啲常用嘅所謂嘅減肥藥。咁亦都有啲稱之為減肥針，咁佢其實係一啲腸道荷爾蒙嚟嘅針劑嚟嘅。咁咧佢打咗落身體咧，亦都會令到身體咧冇咁想食嘢嚇，唔好掛住食嘢啦。咁同埋對胰島素個反應會提升。咁所以呢隻針劑咧，同時都可以愛嚟去醫胰島即係糖尿病咁樣嘅。咁除咗張針劑之外咧，另一個治療就係內窺鏡治療啦嚇，繼續上嗰個金字塔。咁內窺鏡治療咧都有兩種嘅，一個咧就簡單啲，淨係擺個波喺個胃嗰度，壓住個波，個胃咧就俾個波壓住咗，就成日都覺得好似飽飽滯滯，唔想食嘢咁。咁咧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我哋用一啲內窺鏡嘅一啲連接咧，去令到個胃仔咧縮細咗。咁縮細咗咧又係啦，個空間少咗，啲嘢食就冇食咁多咁樣。咁咧就更加即係金字塔嘅頂端啦，就係講到一個減重嘅手術嘅治療。咁減重嘅手術治療咧，佢都有啲限制嘅，即係佢唔係話所有肥胖嘅人都要做呢個手術，就唔係嘅。咁因為我哋都主要係針對一啲真係比較即係肥胖比較問題比較嚴重啊。咁同埋我哋知道可能用傳統嘅方法咧，未必可以達到個體重減重嗰個效果，咁而去做嘅。咁而傳統地咧就有縮胃啦嚇，有圍繞道啦，甚至乎最新式嘅縮胃加繞道嘅情況。咁咧佢嘅原理咧就唔係淨係將個胃仔縮細咁簡單嚇，咁同埋咧佢最緊要咧係會改變身體荷爾蒙嘅。佢會令到身體飢餓嘅荷爾蒙冇咗，同埋亦都會令到腸道荷爾蒙增加嚇。咁令到身體飢餓荷爾蒙冇咗咧，做完手術之後咧，個人會自然而然冇咁想食嘢。咁佢個腸道荷爾蒙增加咗嘅話咧，好似啱打針劑嗰個腸道荷爾蒙增加一樣啦，佢會令到個人嘅食慾減低啦，同埋比較容易有飽足感，亦都會同時幫到糖尿病咁樣嘅。咁可以達到個有效同埋持續嘅減重問題。咁而呢個做手術嘅目的咧，亦都唔係話我想貪靚啊，想即係着衫靚啲啊咁樣。主要咧，我哋希望可以透過呢個減重去改善同埋預防肥胖產生嘅併發症。咁咧，肥胖其實係一個好多角度嘅原因嘅疾病嚟嘅嚇，包括內科病啊，即係精神科啊，或者係環境因素啊，甚至乎遺傳都有關係嘅。咁所以咧，佢係需要一個團隊，一個醫療團隊嘅協助去幫你哋去達到個減重嘅效果。咁佢哋會做一啲綜合嘅評估啦嚇，包括一啲生理、心理同埋社會因素嘅全評估，去睇翻你會唔會有呢啲咁嘅問題啊？我哋對症下藥咁樣樣去根據各個嘅需要，咁制定啲目標。咁制完定啲目標同埋一啲方法之後咧，我哋都要持續監察嘅，因為體重同埋減重咧係一個終身嘅一個戰鬥嚟嘅嚇，即係因為你一放鬆咧，咁個體重咧就有機會有回升嘅情況㗎啦。咁所以我想講嘅今日最緊要嘅一樣嘢咧，就係肥胖咧，其實係一個多因素嘅疾病嚟嘅，佢係一個病嚟嘅。即係佢唔係話佢懶或者佢唔做運動，佢亂食嘢，其實都唔係嘅。而家好多研究顯示咧，
其實佢係身體嘅荷爾蒙咧已經令到佢哋有咁樣嘅情況產生，即係佢哋簡單啲嚟講，佢哋都唔想嘅。咁呢個都係一個病嚟嘅。咁而且會引發好多種唔同嘅併發症，同埋會影響到我哋嘅身體健康啦，同埋影響我哋嘅壽命嘅。咁所以呢個病咧係需要積極嘅多角度治療去達到最佳嘅效果。咁就今日嘅分享大概係咁多，咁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其他問題可以網上面或者呢度我哋都可以討論下咁樣嘅。好，咁啊，我哋非常多謝蘇醫生啊，幫我哋分享咗肥胖同埋呢一個唔同嘅腸消化系統嘅問題啦。咁睇下現場嘅朋友有冇咩問題想問啊蘇醫生關於肥胖消化系統嘅問題咁樣㗎？咁或者我哋睇睇網上有冇？咁樣嗱，網上有一個朋友咧就問一個問題，就話佢曾經使用過減肥針，咁應該係一位女士嚟嘅，咁就話佢本來嘅月經十分正常，咁啊用完一個月之後咧就發覺月經遲咗，咁之後就發現有啲深啡色嘅血，咁佢話個經期都係比平常深。咁之後發現甚至有斑禿添，咁問下蘇醫生，其實你覺得兩者係咪有關係？打針會唔會影響荷爾蒙？嗱，基本上咧，佢講嗰隻減肥針咧，應該係我哋慣常講嗰隻腸道荷爾蒙嘅針嚟嘅。咁打完咗之後咧，個人會冇咁想食嘢啦，咁就會食少咗嘢。咁唔知道會唔會係同佢嗰個進食啊，或者個減重嗰個情況有關係，而令到佢嗰個經期唔準嘅？因為雖然你話肥胖有機會影響經期啦。咁但係如果過分減肥咧，都會令到個經期會唔準嘅。咁所以經期唔準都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嘅。咁我建議就係如果有擔心嘅話咧，可以揾翻諮詢翻婦科醫生咁樣去睇翻呢個情況。咁基本上咧我哋所用嘅針劑嚟講咧，常見嘅副作用都係啲腸道不適、作嘔作悶啊、唔想食嘢啊咁為主嘅。咁所以呢樣嘢可能要再睇咁樣。好，咁啊多謝阿蘇醫生。咁現場嘅朋友有冇咩問題想問阿蘇醫生啊？排油丸，係排油丸，係。哦，咁啊，等我重複下呢個朋友嘅問題啦。咁就呢位朋友想問下啊，咁問下排油丸咧，頭先蘇醫生提過啲排油丸咧，使唔使醫生處方喎？理論上都要嘅嚇，因為咧所有嘅藥物咧都有佢嘅副作用啦嚇，咁我哋都要即係睇下個人係咪真係適合要可以咁食同埋需要咁樣食咯。咁亦都有啲病人係唔適合去食排油丸啊各方面嘅，咁所以都係要醫生處方咁樣嘅，係啦。咁所以都喺呢度都呼籲啦嚇，大家唔好亂咁買藥食啦嚇，因為坊間都有好多即係各類嘅唔同產品咁樣，咁入邊都牽涉啲成分上面，我哋都未太清楚嘅。咁所以即係如果真係要減重嘅嚇，即係想要用藥物治療啊，或者其他治療嘅話，都建議係諮詢翻醫生咁樣咯，係。哦，咁呢位朋友又跟進問題，就話排油丸有咩副作用啊？蘇醫生？排油丸最大嘅副作用就係啱所講啦，就係佢會即係佢會排油啦嚇，咁都會令到個人會容易啲有腹瀉嘅情況，腹瀉嚇，咁亦都會令到個人放屁會臭啊，或者放屁有機會會連埋啲油一齊流出嚟啊咁樣嘅情況咯。咁但係另一樣嘢就要諗排油丸嗰個原理咧，其實佢只不過係令到你食嘅嘢入邊咧啲油咧係唔吸收嘅。咁點解你唔食少啲油咧？點解你唔食好嘅油咧？你係要走去食好多油，之後跟住又食啲藥，去令到佢唔吸收，咁樣有少少唔係好啱嘅。咁所以咧，理論上咧，我哋應該係要有。如果你覺得排油丸係啱你嘅話咧，你第一步應該係要食嘢控制咗先，咁先再諗剩低嘅。咁所以排油丸呢個產品咧，亦都唔係話即係咁有效咁樣可以處理到，不過佢係一個即係我哋稱之為一個即係都係一個方法咁樣咯，係。好，咁啊多謝蘇醫生先。咁網上咧就有一位朋友就想問啦，
咁啊，佢話睇減重嚟講，飲水、食肉、食菜再食飯，咁啊效果可以有幾好喎？即係可唔可以將佢變成呢個 supermodel 嘅意思係咪？嗱，不如咁講啦，就佢呢個次序嘅好處咧，佢就會令到啲人咧係會比較容易有飽足感嚇。咁比較容易有飽足感嘅時間咧，就會令到佢嘅進食可以得到控制嚇。簡單啲嚟講，就係佢吸入嘅能量唔會太多。咁效果有幾好咧？我就好難用一個數字去同你講。不過咧，我就可以同你講，就係如果你話飲食同埋做運動咧。呢兩樣嘢加埋一齊，即係我哋稱之為一啲即係改變飲食習慣、生活習慣嘅一啲治療嘅話咧，一般可以減到5到10%嘅體重嘅咁樣。好啊，呢位朋友嚟，咁我俾個咪你先，不如好嘛？我想問下咧，如果淨係每一日，淨係做游水，當然唔係話即係游得好勁嗰啲啦，即係普通咁游水，同埋就係做呢一個伸展運動半個鐘頭，游水45分鐘，嗰啲你話增肌嗰啲係完全冇做嘅，係會唔會係減到重咧？會啊，因為其實佢都屬於一個帶氧運動嚟嘅，咁超過30到45分鐘咧，都係世衛嘅建議嚟嘅。咁呢一個咧就可以有效咁樣去燃燒你身體嘅脂肪，咁就可以增加你個能量消耗。咁雖然話啊，我哋係即係要做一啲即係肌肉訓練啊，咁樣先會增加我哋嘅肌肉。但係當你即係你話你游水啊各方面，即係你四肢都有喐嘅時間咧，其實佢個肌肉都會有相應嘅增長。不過就冇話我哋集中咁樣去訓練個肌肉嚟得咁多咁樣解嘅啫。咁而我哋個重點都係你要燃燒脂肪啦，同埋同一時間咧，你都希望可以增加個肌肉量。咁雙管齊下咧，你就可以一方面就用多啲，另一方面咧就係儲多啲肌肉幫你用多啲咁樣，係啦。咁我有一個問題跟進下呢位朋友嘅問題，問下蘇醫生。咁我好中意跑步嘅，咁我可以跑完之後咧，就覺得自己應該燒咗啲 quota 掂啦，即刻整翻2件蛋撻，再加1件呢個珍珠奶茶，咁樣又幫唔幫到減肥咧？阿蘇醫生，咁你就要計下數啦，即係所有嘢咧都係一條加減數嚟嘅啫。我哋食幾多，如果我哋可以用得晒嘅，咁你咪食咯。但係如果我哋食幾多，你用唔晒嘅話咧，佢積聚咗喺身體咧，就會成為脂肪。咁同埋我哋要揀一啲真係好嘅嘢去食咯，即係唔好話食啲即係高能量啊、高熱量啊、油炸嘅嘢咁樣。或者其實對於運動嚟講咧，大家好多時都有一個叫做代償嘅作用嘅，即係以為自己做咗運動啊、跑咗或者游咗水，有 quota 啦，跟住就去獎勵下自己啦，整得咁辛苦。咁其實我哋要真係睇翻咧，有運動所消耗嘅能量啦，同埋你所謂獎勵自己嗰一個咧，其實而家好多市面上可以俾到我哋開心嘅食物咧，多數都好高熱量嘅，好高糖分嘅。咁所以有啲人講，點解我跑嚟跑去、游嚟游去都係唔係好得咧？大家都要留意下，其實做完運動之後嗰個補償食嘢嗰度都係要小心咯。一個普通嘅喺街邊嘅一個珍珠奶茶咧，其實分分鐘就算你走甜都好咧，已經好講緊400-500卡嘅卡路里嘅。咁所以呢樣嘢都真係要小心，400-500卡我自己係要跑成差唔多6-7公里先消耗完。咁所以喺運動嗰方面咧，大家都係要小心啦。咁呢個時候咧，都會有啲網上一個問題，我問一個好專業嘅問題。佢話：阿蘇醫生啊，可唔可以請你講下，即係點樣去跨越你頭先講嗰個體重嘅設定點？似乎係一個詛咒嚟嘅，即係我個體重 set 咗喺呢度咧，我就喺呢度嘅咯。咁你有咩辦法去令到我去打破呢一個所謂嘅詛咒，去等我個體重設定點可以低少少，我又可以減到少少咧咁樣樣啊？咁文彬你又唔好講到詛咒咁，好似冇得醫咁樣。咁咧就體重設定點嗰個原理咧，基本上係一個身體嘅保護機制嚟嘅。咁咧，如果你哋基本上可以循2個途徑。一個咧就係你真係做運動同埋即係飲食控制嘅時間咧，你就係會發現咧係，例如你減咗少少，之後跟住佢會體重會停咗喺度，會唔喐嘅。咁喺呢個情況，即係好多人都識講呢個叫個平台期。咁其實就係個體重設定點喺度起緊作用。咁喺呢個時間咧，你就要俾耐心
維持咁嘅體重，唔好繼續落住先，維持咁樣嘅體重。咁因為喺呢個情況咧，就係當你一亂食多少少嘢，係或者做少少運動咧，體重就會翻上去嘅。咁你一定要喺個平台點嗰度維持個體重，去一段好長，大概3個月到半年嘅時間。咁等身體認識咗呢個設定點，知道原來呢個係我嘅設定點。你要個身體，講俾個身體聽，呢個係我新嘅設定點。咁樣先可以繼續落下一步減重，即係就唔好夾硬一下子咁樣落插水式咁樣減重，因為如果你插水式嘅咁樣減重，遇到個平台期繼續減重嘅話咧，佢體重反彈嘅機會率就會好高嘅。咁所以你係如果你要用真係透過做運動同埋飲食控制咧，就一定係慢慢落嘅。我哋稱之為一個梯級式嘅平落，而唔係插水式咁樣落。因為你每一次遇到個即係平嘅時間咧，就俾個身體去適應新嘅體重設定點，個身體同佢講你呢個先係啱嘅，呢個先係真嘅。而呢個時間咧係要牽涉到起碼半年，3個月到半年嘅時間。咁所以咧，你可以想象，如果好重嘅病人，例如佢 BMI 係35嘅，BMI 係40嘅，佢有幾多個半年俾佢咁樣 kick up 向下行？咁咧。就喺呢個情況之下咧，要打破呢個體重設定點咧，就可能要靠一啲藥物或者一啲手術治療。因為手術治療同埋藥物咧，就可以將你個體重設定點咧，一下子就拉翻去一個相對嚟講比較低嘅位置。因為佢係直接改變咗身體嘅荷爾蒙。因為佢會身體會拉翻個體重嘅原因係因為荷爾蒙。而你做手術或者藥物治療咧，其實就係會改變咗身體嘅荷爾蒙，咁令到個體重設定點咧突然間 turn 咗。咁而呢樣嘢咧就只有藥物或者手術先可以幫到我哋嘅。咁所以有呢兩個 approach 咯。咁所以視乎你自己本身嗰個體重去到邊啦。如果你係輕微重嘅，咁我建議你做運動同埋即係飲食，咁同埋要有耐心，慢慢減。咁當然你話我真係即係體重好高嘅，咁可能真係要做手術去扭轉嗰個體重設定點咁樣。好，咁多謝蘇醫生啊。咁咧即係減肥呢家嘢都係要按部就班啊，千祈唔可以即係心急。我哋有一位朋友又有問題想問啊。咁我想問啦，咁頭先你講話有啲人會做手術啦咁樣，咁有咁多款，我見到嗰個圖啦，咁即係咩人做啲咩手術啦？第一第二咧就做手術係咪躺平咧？即係做完後就一勞永逸，唔會再反彈嘅咧？咁樣唔該。問得好好啊！咁做咩手術就要因為基本上咧你可以考慮有2類手術，一類咧就俗稱為縮胃手術，咁淨係喺個胃入邊做手術嘅啫。第二類咧就係我哋將個胃仔縮細之後咧，就將啲小腸再重新排列過，咁就有一個繞道嘅功能。咁而2個手術咧，佢嗰個減重效果都唔一樣嘅。咁縮胃嘅話咧，個減重效果大概25到30% 嘅體重度。咁如果你加埋繞道嘅話咧，咁個減重可以去到35%，即係叻啲嘅人可以去到40% 嘅。咁如果你個體重嗰個要求係高啲嘅話咧，咁可能就要揀一啲有小腸繞道嘅手術。但係如果你個體重減重要求冇咁高嘅話咧，可能縮胃都可以幫到你。因為當你個手術越繁複嘅話咧，手術嘅風險就會相對增加咁樣。咁但係而家做手術咧，全部都係微創處理，都係一個即係我標準做法嚟嘅。咁同埋嗰個死亡率咧都低過1/1000嘅。咁所以相對嚟講都係一個比較安全嘅選擇嚟嘅咁樣。特別對於啲比較肥胖嘅病人。咁第二樣嘢咧，你問嘅係若果係啦，係咁樣反彈呢樣嘢咧，問得相當之好，係大家可以想像就係當大家都係 BB 仔嗰陣，大家嘅體重係咪都係差唔多嘅？咁都係大家出世都係3 kg 4 kg 咁。咁點解到最後哇，突然間一個200磅嘅大肥仔，即係一個咁蚊枝咁鬼細咧？就係因為咧喺長期嘅飲食同埋運動各方面又唔同，令到大家又唔同。咁而手術咧就好似將你個身體還原 BB 仔咁。咁你就俾咗個重新嘅開始嚟，
嚇。咁有一個重新嘅開始啦，你要好好珍惜佢，你就要由你做完手術嗰下咧，你就要保持翻個好嘅飲食狀態同埋運動，咁先可以維持嘅。咁如果你變個新嘅開始之後，你又亂食嘢啊，又喺度食啲即係高熱量啊、油炸嘢啊，又唔做運動嘅話咧，就好似你有個 BB 仔開始重複你以前嘅舊路，咁咧就個體重係的而且確會反彈嘅。咁無論點樣都幫唔到你，咁所以手術只不過係俾一個好啲嘅位置你去重新開始你嘅生活，但係唔代表佢就一勞永逸就可以躺平，因為躺平咗咧就好似成件事冇改變過咁樣，係。又有朋友想問係咪？好。我想問下咧，就飲食同埋運動咧會幫助減重啦。如果我係進行咧每晚6點鐘之後唔食嘢，跟住咧就2個鐘頭之後去游水，游完水之後咧我再係做埋桑拿。咁我想問下，即係6點鐘之後唔食嘢，一到即係餓啦，到第二朝早先食早餐，係咪會好啲咧？另外即係 more effective 啊。另外就係話，如果係焗桑拿，有冇幫助減重咧？好，我哋請阿蘇醫生解答下呢個朋友嘅問題啊。首先第一個問題咧就係、你話我哋做一輪運動，我哋就雖然好肚餓，但係我哋就忍住唔食嘢，咁第二日先食嘢，咁會唔會令到個減重效果上升咧？咁咧阿文斌咧啱提到一樣嘢叫即係代償啊。咁身體有個代償機制嘅。咁咧特別研究顯示咧，就係當你長期唔想食嘢嗰陣咧，你望住個麵包，你都覺得佢好好味嘅。咁你個身體會自然而然食多咗嘢嘅。咁你就要留意呢樣嘢啦。你係咪可以控制到自己？如果唔係嘅話咧，如果你即係夾硬咁樣我哋叫節食啦，或者夾硬咁樣捱肚餓咧，其實呢個代償機制咧會令到你之後個餐會食突咗嘅。即係食個早餐食多咗。係啦。即係會令到你食突咗嘅，咁而呢個咧唔係因為你肚腩，係身體嘅機制嚟嘅。我哋而家好強調就係肥胖唔係一個因為肚腩而造成嘅，佢基本上已經係一個機制嚟嘅，咁要處理㗎啦。咁第二個問題，焗桑拿減唔減到肥啊，蘇醫生？焗桑拿減唔減到肥？焗桑拿我哋知道咧，佢可以減少身體水分，咁咧數字上面係會減少嘅。咁但係咧長遠地，我覺得就未必有特別大嘅幫助。係。現場有冇朋友都想問下問題咁樣樣啊？咁我哋睇下網上仲有冇？嗰邊有位朋友係咪？好。我想問下蘇醫生，你頭先講過咧，即係其中打針咧係一個方法去減肥啦。咁其實而家咧市面咧係咪有啲針嘅類別選擇啦？咁同埋打咗針之後咧，其實會唔會個副作用都好大㗎？除咗你頭先講話即係嗰個腸胃唔係太舒服之外，仲有冇其他嗰啲副作用係唔知嘅咧？其實減肥針咧就屬於我哋講嘅腸道荷爾蒙嚟嘅。咁佢腸道荷爾蒙咧就可以調節翻即係人體即係想食嘢嗰個感覺啊，同埋嗰個飽足感。咁同時咧，原來咧嗰支針本身咧係愛嚟去醫糖尿病。咁你嗰支針咧其實係可以增加你嗰個身體對胰島素嗰個反應。咁佢有咩併發症咧？就係啱啱所講嘅，即係亦都係一啲我哋需要嘅效果，就係作嘔作悶啊，冇咁想食嘢啊咁樣。咁但係有研究顯示咧，就係佢有機會咧同胰臟發炎都有關係嘅。咁如果有胰臟發炎過嘅病人咧，咁就未必適合打呢隻針嘅。咁另外就同一啲甲狀腺腫瘤咁，所以如果你有甲狀腺腫瘤或者屋企曾經有甲狀腺腫瘤嘅家族史嘅話咧，都要小心。咁所以呢一類藥物一定係一個處方藥物，咁同埋都要謹慎處理。咁而家坊間都有好多即係或者唔同嘅即係唔同嘅腸道荷爾蒙嘅 combination 嘅組合嘅。咁我哋可以問翻醫生去得到個適切嘅即係了解咁樣，因為佢每個唔同嘅牌子或者唔同嘅腸道荷爾蒙咧，都會有少少嗰個體重嘅
減低嘅分別咁樣，係啦，係。譬如如果本身個病人係佢有眼睛有黃斑病變嘅記錄嘅話咧，咁適唔適宜打呢隻針咧？咁就佢就唔列喺一個即係話唔打得嘅一個範圍入邊咁樣，係。好，咁啊，我哋多謝蘇醫生先。咁有冇現場有冇朋友都想有問題想問下蘇醫生，或者網上嗰啲朋友都可以再諗下嘅。咁啊，其實我想問下蘇醫生一個我成日俾人問，我又唔係好知點答嘅問題。係。即係成日有啲病人可以答到你啦。我睇好多即係嗰啲病人走嚟咧，咁我有肥胖啦，有胃酸倒流啦。係啊。咁其實咧，我又好中意食啲酸菜魚啊啲咁嘅嘢咧。即係我係咪即係食少啲酸嘢咧？係咪即係唔會有胃酸倒流嘅呢個問題？嗱酸嘢咧會刺激胃壁嘅胃酸分泌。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其實我哋食好多唔同嘅食物咧，都有機會增加胃酸分泌嘅，包括食啲咖啡啊、奶茶啊、煙啊、酒啊、肥膩嘢啊，唔係高熱肥膩嘢啊，同埋啲酸嘅嘢咧，辣嘅嘢咧，其實都會增加胃酸分泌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增加胃酸分泌，你個閘門係正常嘅話咧，咁都係冇嘢嘅。咁但係如果你胃酸分泌增加，加上你個閘係鬆咗嘅話咧，咁個胃酸就會嚴重咗啦，咁樣係啦。咁所以係的而且確係會有影響嘅。如果食酸嘢嘅話。哦，原來係咁。咁我又想問下，你之前講過做手術啊各樣嘢咧，咁其實啲人做完手術之後係咪真係話食唔？我聽人講話做手術做完之後又食唔到嘢啊，食得就會嘔啊咁樣。其實做完啲減重手術之後咧，嗰啲人嘅食嘢會係點樣樣㗎？嗱即係無論你揀邊一類手術，即係邊一類減重手術之後咧，你個胃仔嗰個份量一定會細咗嘅。咁所以咧，個人咧要重新去學習點樣去食嘢。咁咧就建議就每一餐咧就即係少食啦嚇，同埋要慢慢食啦，係等啲嘢食過咗先再落下一陣嘅。咁而有好多話要做縮胃會嘔，咁其實係咩情況咧？就係你做完縮胃咧，個胃仔得翻半杯檸檬茶咁大。咁如果你半杯檸檬茶咁大嘅胃仔，你塞一個漢堡包落去，咁佢一定會嘔嘅。咁所以咧，你係一定要係知道嗰個原理之後咧，自己去調節翻嗰個飲食嘅，唔單止要慢，食得慢同埋食少呢兩樣嘢，咁令到個塊飽足感嚟啦，亦都令到你個食嘢嘅份量減少。咁呢兩樣嘢相伴齊下先可以達到個減重效果。咁所以就唔係話做咗縮胃就一定會嘔，而係你嘔你就知道你自己可能食嘢唔啱，食咗啲好大嚿嘅嘢啦，冇嚼碎嚟食啦，又或者你自己食得太快。咁喺當你覺得嘔或者作嘔嘅時間咧，就應該去調節翻呢兩樣嘢，調節翻你食嘢嘅速度啦，同埋調節翻你食嘢嘅嗰個份量，咁而去達到個最佳嘅減重效果咁樣咯，係。好多謝阿蘇醫生先。咁我都有最後一條問題想問一問蘇醫生啦。咁蘇醫生今日講咗好多同肥胖同埋啲消化系統嘅即係嗰啲疾病嘅關係啦。咁蘇醫生有冇一啲譬如話有啲症狀咧，我哋見到同消化系統有關，係一定係即係要唔可以掉以輕心？有呢啲症狀咧，我哋一定要快啲揾醫生睇啊，咁樣樣。佢可唔可以講少少呢一方面嘅知識俾大家分享下？可以啊，咁即係其實你啱都見到佢，即係去到最後都係會有機會產生癌症咁樣嘅。咁主要係如果食道癌嘅話咧，除咗你覺得話有胃酸倒流啊，可能飲食會有困難嘅，進食可能覺得頂啊，覺得即係有啲病人可能係食唔到即係固體食物，要食流質嘅。咁呢啲喺短時間內發生呢啲咁樣嘅情況咧，一定要及早求醫，因為驚佢已經即係有個腫瘤喺度塞住咗，食唔到嘢咁樣。咁而腸嗰度咧，就係即係除咗屙血之外咧，就要留意會唔會屙血之外咧，都會大便習慣有改變啊，或者大便有潺啊，或者成日肛門口覺得有嚿嘢，但係又屙唔出啊。甚至乎有啲人咧，有機會會喺一段好短嘅時間，大概3個月到半年之內急速消瘦嘅咁或者即係嗰個唔想食嘢嘅，冇理由嘅唔想食嘢嘅，
咁呢啲都係一啲我哋需要去留意嘅病徵，係擔心係會有機會有啲比較嚴重嘅問題，要做少少嘅處理咁樣咯。好，多謝蘇醫生先。咁，有個朋友叫我幫手問你問下問題。佢就話咧，其實你頭先講過啦，佢有譬如話肥胖又同膽石有關啦。咁，我有膽石，咁我係咪一定要真係開刀割咗佢啊？定係我減咗啲肥胖之後，啲膽石會自己唔見？如果話我有肥胖嘅問題，同一時間有我 body check 見到我有膽石喎，咁應該點樣處理咧，蘇醫生？嗱，我可以講就係，若果膽石留喺個膽囊入邊，佢唔引致任何病徵，即係啱所講，佢留喺度，佢唔會令到你痛啊、發炎嘅話咧，咁基本上係唔需要治療嘅。咁但係如果你有肥胖，加上你又有膽石嘅話咧，佢有機會加重咗個膽石嘅情況。咁亦都即係你可以想象，如果個膽囊全部都係石仔嘅話咧，咁佢總有一日會有發炎嘅情況，即係個機會率，即係個機會會高啲嘅。咁所以如果你有肥胖，又明知自己有膽石，好彩地仲未有病徵嘅時間，就要即刻減肥。咁就希望咧可以令到之後嗰個膽石會越嚟越多。咁唔會越嚟越多嘅話咧，嗰個病徵就會越少啦。膽石其實有冇啲藥可以食下佢食一食咁啊，消咗啲膽石佢個藥有冇呢啲㗎啊，蘇醫生？應該就未必有㗎啦，係啦，即係如果有嗰啲咧，都係一啲未必係一啲正式嘅一啲藥物。係啦，咁啊，現場嘅朋友有冇咩問題再問阿蘇醫生，或者網上嘅朋友有有一位朋友係，蘇醫生你好，你好你好，我想問呢個肥胖同埋呢個心臟或者心血管嘅問題，係會唔會導致嗰個心臟衰竭或者係心律不正之類嘅嘢？嗱，肥胖咧會增加心血管嘅疾病嘅嚇，咁你話心律不正同埋心臟衰竭咧，其實都有機會咧係同缺血性心臟病有關係嘅，缺血性心臟病嚇，咁如果你有即係，所以呢樣嘢係有關係嘅。咁當然心律不正同埋即係心衰竭都有其他嘅原因嚇，咁但係肥胖係有機會導致呢樣嘢嘅，咁佢就係透過缺血性心臟病。係，即係佢肥胖之後，跟住塞咗條血管，之後跟住有心臟病啦。咁心臟病發完咗之後咧，有機會引發心律不正或者係心肌即係個心臟衰竭咁樣。咁當然你話心臟衰竭同埋心律不正有冇其他原因咧？有嘅嚇。咁一啲甚至乎一啲發炎啊，甚至乎一啲天生嘅情況都會導致呢兩個情況。咁但係肥胖都會引致咯，係啦。咁而有研究顯示咧，就係如果咧你個體重可以減低10到15% 嘅話咧，你個心即係個心血管疾病咧係可以減低嗰個危害嘅。咁所以就如果你本身肥胖嘅話咧，你個目標就要設喺10到15%，咁要減低嗰個心血管嗰個問題。係。好，非常多謝蘇醫生啊！咁我都知可能有朋友想問問題，不過因為冇辦法，時間關係，我哋最後一題啊，好唔好？係咪有朋友咧？我哋最後一題，好唔好啊？好啊，好啊。我想請問咧，如果咁樣講咧，係咪即係即使自己普通減肥咧，都唔可以過分飢餓或者過分每一餐食得好飽？係咪呢一個原理咧？因為如果你話過分飢餓，我哋身體會狂食咁樣啦嚇。係啊，係啊。係嘛？咁仲有就係話咧，我見有啲人咧，啲朋友啦嚇，佢一日食2餐㗎啫。不如佢早餐食完之後，咁佢或者中午或者夜晚食1餐，跟住佢就唔食。咁其實食2餐有冇問題？因為係不嬲，其實2餐都可以嘅，唔一定話食3餐咧。你用咗隻好好嘅詞語就係過分。係啦，即係我哋啲嘢咧唔可以過分，即係唔可以令到身體覺得係好不適嘅，好難過嘅。咁若果佢本身嗰個飲食習慣已經定咗係1日2餐嘅話咧，咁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夾硬本身你可能平時食開3餐4餐，夾硬去將佢 turn 成2餐嘅話咧，咁佢嗰個代償嘅情況就會反彈。係啦，所以所有嘢都唔可以過量咯。同埋要循序漸進咁樣進行，咁先可以達到個持續嘅效果。因為就係減肥係冇捷徑嘅，係。
好，咁我哋非常多謝蘇醫生今日幫我哋分享咗肥胖同埋消化系統嘅問題啦。咁由於時間關係，咁我哋都係要完咗呢個 session 嘅。咁